岔路是罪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脈搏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，奢求做到再度遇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，瑣碎證據案情卻未如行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步，走灰色的領土。喂，黃生啊，12點鐘喺你公司，好多謝你先嚇。係陳太啊，哦，3點鐘去髮型屋接你，多謝你先嚇。哇！而家揸的士真係犀利啊！幾部電話做衛星導航，成個流動 call 機台咁喎。我哋啲八折的冇咁多架撐，點同啲行家爭啊？你冇翻嚟好耐頂喎。係啊，我冇翻嚟好耐啦。先生，有咩可以幫到你㗎？我叫石東升，我想揾歐小姐嘅。石東升，歐小姐佢講過唔會見你㗎。我好緊事揾佢嘅，麻煩你幫我通傳下。小姐，唔該你咯。唔好意思啊，歐小姐交大落㗎。石東升，歐小姐，我就係當年俾你殺死馮律師嘅秘書。而家見到我滿意啦，你可以走啦。歐小姐，我想揾你幫我搞清楚件事。如果你仲唔走，我 call 實 Q 㗎。歐小姐，石先生啊，你再唔走咧，我哋真係 call 實 Q 㗎啦。唔好意思。歐小姐，歐小姐，阿 Sir，你唔得閒㗎，唔使查案咩？歐小姐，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好想知道15年前我單 case 嘅真相。你以為你咁講，我會信你係無辜咩？如果我真係兇手，點解我仲要嘥時間去翻案，厚顏無恥嚟揾你？我響入邊雖然坐咗15年，但我無時無刻都諗住單 case，從來都冇放棄過，直到而家都係。你真係冇做過？冇。你都唔想馮律師兩夫婦死得不明不白嘅。咁想知道啲乜嘢啊？關於馮律師任何嘢，可能都係線索嚟嘅。案發嗰日，馮律師好似平時咁，朝頭早翻嚟，晏晝就去法庭聽宣判，咁又再翻嚟，咁大概6點鐘早咧就走啦。基本上佢每日工作都係咁嘅。咁喺嗰日其他時間，佢有冇離開過律師樓？又或者有冇其他人嚟揾過佢啊？冇啊，不過佢比平時遲咗半個鐘頭翻嚟。點解？我冇問佢啊，不過佢攞住喼錢翻嚟，我諗係因為咁，所以遲咗翻嚟咯。係咩錢啊？我估係同啲客人保管嘅錢，佢平時都係咁做嘅。咁你知唔知道數目大概有幾多？佢啱啱打開咗，咁我啱啱望到，大概400-500萬左右啦。歐小姐，咁你有冇向警方提過呢筆錢？梗係有啦。你真係冇記錯？絕對冇啊！因為馮律師第日就遇害咯，跟住就有個阿 Sir 嚟攞口供，所以我印象好深刻㗎。機 Sir，你係啊？石東升啊。哦，你好。機 Sir，聽講15年前嗰單 case，你係負責去律師樓度攞口供㗎。係啊。你問嚟做咩？聽講呢單 case 總部 B 隊接咗波㗎咯。咁我係當事人，關心下都應該嘅。係咪有個歐秘書同你講過？話馮律師當日係拎住喼錢離開律師樓㗎。咁多年嘅嘢，
邊度記到咁多細節啊？基 Sir，你諗清楚啲啊！嗱，如果秘書有講過咧，我就一定有記低。你如果想知道清楚啲，不如翻去問下爆炸莊咯。當年單 case 係佢跟㗎。基 Sir，唔該晒。唔使。你咁樣咩意思啊？你 A team 阿頭冇同你講，你單蘇州市由我 follow 嘅咩？係咪信唔過我哋 B team 個伙計？海 Sir，撞到一嚿伙計，順便吹下水啫，犯法㗎。有咁啱撞到個機，我都係差人嚟嘅，你唔好當我傻先得㗎嘛！你一行出間 gym 啊，人哋 B 組何 Sir 即刻質問阿基，阿基乜都講晒出嚟，人哋而家投訴你踩過界。係，我承認我係專登揾阿基。呢單 case 對我好重要嘅，我緊張都好正常㗎。當年我查呢單 case， 我都好緊張啊！但係你俾咗 B 隊查，你就唔可以再掂㗎啦嘛！你會緊張咩？你咩意思啊？當年馮律師嘅秘書同阿基俾嗰份口供，話佢老闆放工嗰陣係拎住篋錢翻屋企嘅。點解個 file 由頭到尾都冇呢個記錄？就上兇案現場，亦都冇提過呢筆錢，點解 ？So what？ 就算有提，咁咪點咧？有咩幫助咧？以我推斷，兇手動機可能係為錢殺人。呢個係你嘅推斷啫。以我記憶所及，口供從來冇提及過篋錢嘅事。呢個或者係秘書記錯咗，亦都可能阿基根本冇聽講過。呢單 case 以後由 B 隊跟嘅，你唔可以再掂。今次口頭警告，再犯嘅話，我對你唔會客氣。出去。爆炸莊條友啊，最冇吉屎噶啦，成日都驚俾人撲，一啲台型都冇嘅。飛沙走奶啱唔啱啊？唔該。有時諗嘢諗到悶悶地啦，我都會上嚟呢度吹下風噶。時代真係唔同咗啊！以前我哋嗰個環頭邊有咁好嘅環境？時代唔同啫，我哋仲係好拍檔啊！ sorry 喎，今朝能要你寫 report 咯。我都預咗㗎啦，你估你第一次咩？係啊，阿基嗰邊有冇料到啊？我暫時都未有。喂，我醒起嗰個馮律師好似有女嘅喎，知唔知而家點？講起個靚妹就慘啦，案發當日親眼見到老豆老母俾人殺死。嚇到當場暈咗啦！醒翻之後就乜都唔記得晒。精神科醫生咧就話佢係創傷性失憶，佢係咩親人都冇嘅，冇幾耐俾社會福利署接走咗，到而家都冇佢嘅下落。不過計落呢個靚妹，而家應該20幾歲嘅。當日喺案發現場，兇手攞我支槍去殺人，但係邊有咁有本事？喺警方封鎖咗嘅範圍裏邊，可以攞走證據。呢班同僚當中，究竟邊個最有嫌疑？君，你做咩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先去諗住嚟打掃，唔該撳到個掣。星啊，你話我知啊，你呢15年嘅冤獄係咪同警隊啲人有關啊？呢只係我推測啫。點會咁㗎？警察點可以知法犯法㗎？大君。呢件事事關重大，你千祈唔可以同任何人講嘅。你係咪喺出邊得罪咗人啊？我暫時仲未查到，不過好可能係同錢銀有關。我查過嗰個馮律師係攞住啲錢翻屋企，佢遇害之後筆錢就唔見咗，而警方嘅口供紙都冇提過呢一件事。我相信係有人私心掩飾咗呢件事。咁咩人可以咁做啊？總之，每一個接觸呢單案嘅人都有可疑。咁而家邊個最有嫌疑啊？到目前為止，呢3個人最有嫌疑。連咩 Sir 都有份？希望我估錯。阿星啊，
如果你再查落去，咁咪會好危險。就算點危險，我都要查出真相，抽出幕後黑手。呢15年嘅冤枉監，我係唔可以白坐。今晚咧係朗朗親自下廚啊！你試下啲手勢啊！一睇個賣相知好味道啦，叻女喎，朗朗。多謝。你食得未㗎？得啦，咁鬼耐都未咗啦。整完啦，嗱可以食啦。試下朗朗整嗰啲肉醬意粉啦。好啊。唔該。點樣啊？好難食啊？哦，唔係 ，OK 啊，味道唔錯。唔好食唔緊要喎，你唔講出嚟，我下次又點會進步咧？其實你煮得好好食㗎啦，不過阿爸呢10幾年嚟食嘢比較清淡啲，稍微肥膩少少都唔係好慣啫嘛。阿爸做咩啊？有近身啊！爸，等我嚟啊！爸，冇事係嘛？慢慢食啊嘛。好好味啊！慢慢食，唔好咁心急。好肚餓啊！好食啦，要剪先嚟。君啊，我頭先喺天台度咧抄翻啲結婚相出嚟啊！我想乖到你唔介意啊！冇所謂啦，反正而家朗朗都知道晒啦。都夜㗎啦，啲衫聽日先接啦，早啲瞓啦。你瞓先啦，陣間我仲要煮白粥俾老爺食，佢慣咗半夜起身咧要食啲嘢㗎。君啊，我唔喺度嗰陣，要你照顧阿爸阿媽，有咁多濕碎嘢做，你又翻工揾食，又睇住個女，辛苦你。辛咩苦啊？屋企有老人家，個個都係咁做啦。咦？你手做咩啊？幾時整親㗎？哦，冇乜嘢，有時做下嘢，手軟痛，咪揾啲膠布黏住佢咯，冇咩事嘅。嚟，做乜嘢啊？啲衫留翻俾我去接，白粥等我去煮。嗱，聽我講，你而家乜都唔好做，即刻瞓覺，得㗎，等我做。快啲瞓。咩聲咧？咩啊？搞笑，聲咧？咩啊？咁低 B 嘅？朗朗，仲未瞓啊？哦，係啊。啊，我想開翻個 email address 啊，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哦。咦，西王呢位 uncle 邊個嚟㗎？佢啊。Hi，hello，我係 Sharon 嘅朋友啊，叫阿 Stone 啊，我哋咧叫做 Sharon Stone 啊，即係荷里活天王巨星沙朗士東咧。你個 friend 都幾搞 gag 㗎喎。係啊，佢成日都咁搞笑嘅。係嘅。咁好啦，唔阻你哋啦，慢慢傾啦嚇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喂，唔同佢傾住啦。喂。你係我 Sorry 啊。Sorry 乜嘢？冇，咁我啲同學個個都唔知道我有個阿爸，所以我仲未有心理準備啊。朗朗啊，你唔使介意嘅喎。嗱，如果你唔習慣叫我做阿爸嘅，叫我 Stone 咯，你咪當識個新嘅朋友咯。不過呢個 friend 你就冇得揀啦。啊，我叫 Stone。我叫 Sharon。Sharon 你好。Stone 你好。做咩咁好約媽咪食晏啊？你估下？我唔估啦，諗住邊度食啊？我得1粒鐘時間咋。快啲啦！君，吉吉，咦，媽咪啊，你睇下 uncle 送俾你啲絲花幾靚，哇！仲有你最中意食嘅酒心朱古力添喎。唔使問嘅，你出嘅鬼主意啦。唔關阿朗朗事㗎，係我意思，我哋3個都好耐冇一齊食飯。誒，有咩我哋去到餐廳先講啦，我就嚟餓死啦！等我聽埋電話先。喂？阿君啊，我想約你食晏啊，你等我啊。哦。唔好意思啊，阿星話過嚟同你食飯。
會咁啱嘅？你咗媽咪食晏啊？係啊。嗯。係咧？今日你咁得閒嘅？差館冇嘢做啊？冇啊，我諗住好耐未試同你食晏㗎啦，專登過嚟揾你咯。估唔到一家三口一齊。君啊，我買啲嘢送俾你，睇下中唔中意？送俾你嘅。呢15年嚟我未送過花俾你，我頭先諗住咧買150支玫瑰係補數嘅，我驚太過誇張，所以咁易送住15支先。媽咪有花粉敏感㗎。係咩？你以前好似冇嘅喎，幾時開始㗎？我自己都唔知幾時開始有呢個敏感症。Sorry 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你得翻心意啫。叫啲嘢食先啦。唔該。我頭先問過 waiter 啦，呢度最好食嘅就係西冷。媽咪嫁咗牛肉㗎啦。君啊，我諗咗成晚㗎啦，不如你唔好再做嘢咯。嗱，我當翻差啊，有翻頭家冇問題嘅喎。你平時又要翻工，又要照顧我阿爸我阿媽，已經好辛苦㗎啦。我唔想太過操勞。我知你關心我，但我做咗咁多年嘢，突然間你叫我唔好做，我咪做唔慣。其實而家好多結咗婚嘅女性都會出嚟做嘢㗎啦。我啲同學嘅媽咪都係職業女性嚟嘅。咁唔緊要，當我冇講過。Sorry。喂，係。哦 ，OK，我真係嚟啊。差館打嚟㗎。Sorry，有 case。有事你走先。咁好啊，你慢慢食咯，我出去埋單。拜拜。拜拜。本來諗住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同 uncle 食下飯聚下咁樣啦，點知咁你阿爸都一番心意啫。咁我而家都嘗試同佢由 friend 開始做起啦，但係識一個新嘅朋友咧，點都要慢慢嚟啊嘛。總言之，突然之間有個阿爸喺度咧，我硬係好唔習慣咁樣啊。嗱 ，uncle 就唔同咧，可能因為 uncle 由細睇到我大嘅關係啦，我覺得咧同 uncle 一齊咧，感覺就輕鬆好多。我當咗佢一家人嚟㗎啦。媽咪，你係咪諗住想飛 uncle 啊？總之媽咪嘅事咧，我自己有分數。你咪仲有朋友嘅，仲唔去？咦，係喎！趕時間啦，拜拜。冇乜嘢返啦。吉吉，阿君，你仲未走嘅？我諗你同老公食完晏，可能會沿路翻公司嘅，咁我咪諗住喺度等下你咯。我知道你唔方便見我噶啦，但我盡量冇打攪你噶啦。但我又實在咧太掛住你同阿朗朗，所以先至叫佢約你食晏，抽少少時間咁嚟見你一面咯。我知你係一個好重感情嘅人。你都係啫，如果唔係，你係點會等佢咁多年都唔肯正式同我喺埋一齊？我都有咁諗過，但係阿星突然間放出嚟，你應該好明白我嘅難處。而家阿星啱先復職，無論喺家庭同埋事業，佢都要重新適應過。我唔想喺呢個時候話俾佢知道我哋兩個關係。我明白嘅。我永遠都唔會忘記，喺我最艱難嘅日子，你幫我欠你嘅實在太多。你唔好咁講啦。吉吉啊，我諗過啦，我哋暫時唔好見面啦。君啊，再係咁落去，對你好唔公平嘅。你俾啲時間我。打3條狗嘅就係呢個單位嘅戶主，佢發現呢幾日廚房有啲污糟水滲咗出嚟。係啊，Sir，我見啲水越流越犀利，哇，仲好鬼臭添啊！咁我冇報警咯。有啲唔多，上去睇下。阿 Sir 啊，樓上就係呢個單位咯。唔該。
叔啊，個單位住咗咩人你知唔知啊？咪毛叔兩公婆咯，佢係老夫少妻啊，個老婆好靚好後生噶。毛叔好似翻咗嚟㗎。警察開門！快先。哇！呢個仲臭。點解會咁㗎？係邊個衰人做？你稍微冷靜啲啊！快先，帶佢出去先。你同我出嚟！我冇事啦，唔該。石 Sir，初步估計女死者大約死咗4日度，腹部有一處明顯刀傷，相信係致命嘅一刀。完整報告要翻去詳細解剖指引。唔該晒。石 Sir，把生個刀喺垃圾桶揾到嘅，應該係兇器嚟。毛叔咧做裝修嘅，佢年紀雖然大咗少少，不過都幾錫老婆嘅喎。媽，毛叔個老婆原來係內地人嚟㗎。佢同佢老婆結咗婚成半年啦，都未有咩聲氣。佢懷疑佢老婆唔肯同佢生仔啊！不過有一次咧，聽到兩公婆嗌交啊，好似話毛叔咧唔中意佢老婆出去做嘢。哇！呢個毛叔咁專制都得嘅。佢老婆瞞住佢酒樓做知客，佢見到佢老婆同個伙計喺埋一齊咋，即刻扯晒火筒打人啊！我啱啱就喺大陸翻嚟，入屋咧就唔見我老婆，但係就聞到廚房咧有啲好臭嘅味傳過嚟，我就入廚房睇下，點知個灶底咧無端端俾啲英泥封住，我就覺得有啲唔妥㗎啦。於是我就諗住揾個錘仔搏爛佢，點知原來我老婆就喺裏邊，跟住你差人就衝過嚟，我就乜都唔知，淨係知道死得最慘嗰就係我老婆啊！咁點解你咁快知道灶底入面嗰個係你老婆啊？佢隻手指帶住我送俾佢嘅結婚戒指㗎嘛，我實認得啦。咁呢幾日你喺大陸度做乜嘢啊？我翻去我話揾個中醫啫。做咩啊？你有病要睇醫生？唔係，唔怕講啊！我都同我老婆結咗婚成半年啦，仔都冇個，我驚我自己唔妥，所以咪揾個中醫睇下咯。你話你好似係你老婆，但係你樓上樓下都成日聽到你兩公婆嗌交嘅喎。我咁愛又咁錫我老婆，梗係我唔會殺佢啦。我成日同佢嗌交啊，就係唔想佢喺出邊做拋頭露面啊！你驚你老婆有外部之心，所以殺咗佢係咪？你唔好屈我啦！我咁錫我老婆，我點會殺佢㗎？老婆，點解會搞成咁㗎？我咁愛你，乜都就晒你。你要名牌手錶，我死慳死抵都買俾你㗎啦！你咁都唔滿足，你仲要出去勾三搭四？好啊！哎呀！我只有咁樣做，先至可以將你永遠留喺我身邊。哎呀，老婆，我真係好愛你啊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黐線㗎你！我殺咗你，我都唔想㗎。我真係好愛你嘅老婆，我唔想殺你嘅老婆。冇啊！哎呀，我冇殺過老婆啊！你信我啦！你咁愛你老婆，唔係你殺咗邊個殺？我真係冇殺佢㗎。咁你講係邊個殺你老婆？我淨係知道我老婆講過，佢有一個表哥，佢諗住叫佢表哥同佢裝修間屋㗎。表哥叫咩名？咩 Sir？錄咗㗎，你咁做上哪一題睇到？我都冇開機。呢個毛叔咧根本就係一個醋情，佢懷疑佢老婆去勾佬，所以同佢嘈起上嚟，拎起把生果刀錯手就殺死咗佢老婆啦。
跟住佢就唔知點樣處理條屍好，搬走又驚街坊發現，無端端醒起佢識裝修㗎嘛，咁就用咗啲水泥封咗個老婆喺灶底，然之後即刻返大陸避避風頭。耶咩啫？既然耍老婆走埋佬啦，點解冒險走翻轉頭，仲要咁蠢做一個灶底啊？嚇！咩 Sir？入境處有料到，茅叔6日之前呢喺羅湖過境翻大陸，今日晏晝先過關翻嚟。咦？驗屍官話嗰個女死者喺4日之前仲有遇害，咁茅叔即係有不在場證據？咁又未必，可能偷渡翻嚟殺人，跟住偷渡翻大陸咧，咁咪神不知鬼不覺咯。老柴呢啲係經驗之談啊！靚包，我哋嘅推斷未必錯晒㗎。呢個只係推斷啫，以暫時嘅證據，最多可以叉住佢非法處理屍體罪啫。咩 Sir？ 你點睇啊？阿東 Sir 講得啱啊！茅叔可以保釋，唔等於佢冇嫌疑。我哋一樣要24小時監視佢嘅一舉一動。茅叔話佢老婆曾經提過準備幫佢屋企裝修嘅表哥，呢個人都要揾佢出嚟。仲有，去埋酒樓度 check 下個樓面，睇下同女死者有咩關係。照阿東 Sir 意思去做啦。Yes sir。咪睇下阿眉啊，後生又養肚啊！佢唔似其他女仔㗎，佢份人咧又正派啦，又老實喎。佢嚟呢度做知客啊，都係想幫輕下個老公，將來生 BB 都有啲錢啊嘛。呢個阿眉真係好偉大啊！但係我聽人講咧，話佢老公妒忌心好重㗎喎，無啦啦點會俾佢肯出嚟打工㗎？開頭咧都唔知嘅，但係始終只係包唔住火㗎嘛。呢個咪劉勉強咯，佢俾佢老公打過㗎，你問佢啊最清楚啦。做咩？喂，強哥，警察。咩事啊 Sir？ 擺低啲嘢先啦，唔好咁緊張。喂，其實就咁嘅，我想問下你關於阿眉嘅事。咧，我聽你啲同事講咧，話你同佢比較熟㗎喎。你係咪同人行得好埋，所以俾人老公打啫？喂，梗係唔係啦，阿 Sir 啊，你哋唔好立亂聽人哋亂噏啊！嗰隻只不過係咧，大家一齊落場飲杯嘢㗎咋。黐埋啦！喂，交我老婆！交我老婆！佢係我同事嚟嘅咋？同事？咩同事啊？你分明就講大話呃我！我冇啊！我趁住你開工，我去酒樓做知客，幫補下啊嘛。都翻屋企。成件事就係咁啦。咁第日咧，阿眉就再冇翻工啦。所以咪要聽下你講咯，你又唔好話我哋亂咁聽人講啊嘛。嗌你去做嘢先啦。係咯，翻去做嘢。照咁睇，呢個茅叔簡直係一個呷醋大丈夫啊！如果佢真係因為咁嘅事殺咗佢老婆，佢老婆係死得冤枉。老陳，咩事嚟啦？唔好瞓啦！咩事？小東 Sir。咩 Sir？ 茅叔嗰邊有冇料到啊？佢呢2日都留喺屋企，冇出過街。咁快錢同靚爆啦！佢哋問過晒所有人，茅嬸根本冇表哥，同埋茅叔話翻大陸睇嗰個醫生咧，暫時未揾到。佢可能亂吹，想混淆我嘅視線。仲有啊，問過晒酒樓嗰啲阿姐同埋伙計，佢都話阿眉份人好正經，唔似係啲亂搞關係嘅人。咁即係茅叔怪錯佢老婆啦。點啊，東？兩日冇出過門口，可能都唔妥㗎。茅叔冇接電話喎，啲燈仲着住，人應該仲喺屋企。茅叔，茅叔，咩事？冇反應。使唔 call 消防？一條沙甸魚，一條鹹魚，呢度好邪。咁驚青做咩啫？做咗虧心事啊？咩啊？
我係話阿茅叔啊，唔知係咪做咗虧心事，所以畏罪自殺啊？咩 Sir？指紋同纖維組織我拎翻嚟化驗，會盡快俾個報告你。唔該晒。照你睇，死者係咪真係自殺？咩 Sir？我檢查過條繩，冇多餘嘅痕跡，符合一般吊頸自殺嘅情況。咩 Sir？睇嚟我冇估計錯。唔抹殺呢個可能。如果佢老婆真係佢殺嘅話，茅叔佢翻到屋企好傷心。雖然佢冇胃口，但係生理上開始肚餓。於是佢入廚房揾嘢食，打開個雪櫃，見到一個蘋果，佢咬咗一啖。但係蘋果嘅酸性刺激到胃酸分泌，令到佢更加肚餓。於是佢煲咗煲滾水，準備6個杯麵嚟食。點解佢冇食到嗰杯麵咧？可能嗰杯麵唔啱佢口味。唔係，佢係準備食嘅。但喺呢個時候，就有人嚟揾佢。佢擺低咗個杯麵出嚟個廳度開門，而呢一個人好有可能就係殺茅叔、佈局成佢自殺嘅真兇。咁即係茅叔唔係自殺？咁你意思即係話茅叔係俾人謀殺嘅？因為係唔合情理。一個人肚餓，明明準備6杯麵食嘅，點會無端端放低晒所有嘢唔做就可以自殺？咁你都冇辦法證明到佢係俾人謀殺，呢個只係你推斷嚟啫。咩 Sir 推斷冇錯㗎，茅叔唔係自殺，係俾人殺死。嗱，一般人想吊頸自殺咧，首先就係綁好條繩，然之後上吊。但我頭先發現欄杆呢一度係好明顯俾條繩磨蝕過。但係頭先法醫話阿茅叔頸上面嘅痕跡係由下斜上去，好合乎呢個自殺嘅情況。冇錯啊！嗱，只要個兇徒喺後邊勒住死者條頸往上拉，效果都係一樣。大家睇下間屋，我啲窗全部鎖晒，門就反鎖咗，鎖匙留咗喺度。兇手走去邊啊？佢點走？我知，密室殺人之謎係冇可能㗎。唔通啊，個兇手真係喺地下掘個窿跳落去，跟住埋翻埋個天花板咩？咁你話知，其實即係唔知啦。咁我見大家咁 down，都係諗住搞下啲氣氛啫。假設茅叔真係他殺，即係茅叔冇講大話，佢老婆提及嘅表哥可能存在嘅。咩 Sir？咁你係咪想我哋繼續查表哥呢個人啊？所有有關係嘅人都唔可以放過。我哋要重新開始調查。師啊，你再睇清楚 DV 嗰條帶，睇下有冇可疑嘅人出現過。Yes Sir。又打仗啊？係打幾圈啫嘛，得，我唔使你幫手，我自己執得啦。慣㗎啦，都唔係第一次。咪住，你啱啱先打完，咁即係仲未買餸啦？今次我聰明啊，我一早買好晒啲魚蝦蟹，擺咗喺雪櫃，諗住今晚咧食餐勁嘅海鮮餐。Lily姐好似唔識整海鮮㗎噃。我唔識啫，你識啊嘛？又係我。嗱，冇咁個面口啦，最多我就送間豪華大屋俾你，係咁先。喂，你又話想講玩豪華農莊？唉，真係呢個 Lily 姐唔知幾時先識生性做嘅。翻嚟啦，妹，家姐。真乖伶俐可愛嘅妹咧，今日做嘢係好辛苦，好攰啊！等家姐幫你抹沙紙啊！好舒服啊！今日我仲買咗你最中意食嘅海鮮。你一定係想知道呢個灶底藏屍單料啦。醒目啦！喂，繼續先啦。嗱，之前個老婆咧就俾人做底藏屍啊，咁依家個老公啊吊頸死埋啊，咁啊夠晒轟動，警方咧就懷疑係自殺。你一定係獨家消息嘅。除咗警方公佈嘅料咧，一概都不便透露。不便透露就即係另有內情啦。怕咗你啦！我都係沖涼先啊！快啲煮飯啊！我真係好鬼肚餓。喂！
sorry 啊，頭先幾乎認唔到路嚟添。先生要啲咩㗎？齋啡啊，唔該。好啊。我幾驚你放我飛機嘅，以為你唔記得約咗我正式做呢個訪問添。唔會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上次喺法院門口度咧，大家傾唔到幾句。不過真係好感謝呢篇報道，幫我揾到翻案嘅證據。其實我哋做雜誌嘅唔係淨係爆啲八卦料嘅，我哋都有使命監察個社會，有唔啱嘅就要出聲。如果你想報答我嘅咧，你可以留啲做低藏屍嘅獨家料我知嘅。哇！你幾直接㗎喎？好啊，4個字，無可奉告。可以講嘅，我實會話俾你聽嘅。你咁講，肯定你有內情啦。我哋有線人費嘅喎。我哋唔興呢套㗎喎。咁睇嚟呢餐都係蝕水啦。哦，咁又蝕唔晒嘅。我過另一單料俾你補數啊。15年前謀殺馮律師單 case 仲有下文嘅。據我所知咧，當日馮律師係拎住喼錢翻屋企，點知案發之後啲錢係不翼而飛。建安由頭到尾都冇提過呢件事。你意思係單兇案可能係同錢銀瓜葛有關。如果你照住呢條線查落去咧，可能會有收穫㗎。其實你係唔方便查，所以先利用我。你都幾聰明㗎喎，咁做朋友應該互相幫助㗎嘛。我哋幾時做咗朋友㗎？啊，唔該，就由呢杯齋啡開始。問過幾個馮律師嘅行家，佢哋都話嗰陣嘅股市樓市好勁，律師行頭個個都賺大錢，根本唔會有錢銀瓜葛喎。另一個律師就同我講，佢話嗰陣時同馮律師喺法庭打官司打到打交咁滯，但係喺法庭外面 Happy Hour 就請佢飲嘢，話佢份人公私分明，冇同人樹敵喎。翻工都有對頭人，點會冇敵人嘅咧？啲錢究竟同咩人有關？係咩人攞走咗啲錢？做律師幫 client keep 住啲錢，好正常啫。知唔知點解爆週刊咁燒紙啊？因為內容夠爆炸性，唔係講廢話。大家用下想像力啊，用右腦諗下，可以天馬行空啲啊！嗱，兇案現場死咗對夫婦，喼錢唔見咗，警方又捉錯兇手，可能係警察監守自盜。Sorry 啊，我亂估嘅啫。警察唔係人咩？為咗吞款插贓教，掂啦，夠晒爆！兼姐，咁我哋由邊度埋手啊？係咯。係喎，兼姐，梗係由15年前單律師謀殺案啦。即刻同我 check 下15年前跟呢單 case 嘅所有警察嘅底細，尤其係佢哋嘅財政狀況。即刻去，Go！ OK。阿 Kim， 你知唔知個個月到咗呢幾日我就頭痛？你嗰啲賣料費啊，一個月貴過一個月。我旗下咁多本週刊啦，爆週刊使費最貴嘅。自從我嚟咗爆週刊，一個月銷紙多過一個月。今期仲啱啱過咗10萬紙，直逼亞爾週刊，算係幫你哋攞翻個彩又得啦。我知你好噃，當初你同男朋友喺亞爾週刊度擔大旗，你男朋友為咗想出位，就出賣你，乜你食死貓將你踢走，你先至屈就嚟我哋爆週刊。我知道你一直都唔憤氣，好想打低亞爾週刊㗎，不過咁啊，你因住得罪人啊。我唔理，我淨係要贏。唔使望，我係要搭台嘅。我冇話俾你答喎。嗱，你冇似你係行兇啊，你唔係好靚㗎咋。我唔想嘥你時間，想問你幾個問題。你應該聽過一間叫做 JJD 財務嘅嗬？喺廣告見過下咁啦。15年前你爭落佢哋一筆50萬嘅債務。喂，你唔係做嗰啲八卦雜誌記者嘅咩？幾時轉咗行做私家偵探？有冇咁嘅事啊？你唔回應嘅話，我就亂寫㗎啦。你唔係想同我對陳家係嘛？我都知你唔會認㗎啦。張借據 copy， 白紙黑字有晒你簽名，唔到你抵賴。我有個內幕消息，馮律師喼錢不翼而飛。當石東升被屈坐冤枉監之後，無奈你好快就將呢筆錢連本帶利還翻晒。你唔覺得呢件事太過巧合嘅咩？足足可以編一個故事做下一期嘅封面。啊，其實講起呢一筆債啦，喺背後真係有一個好感人肺腑而又凄慘動人嘅故事嘅。你唔好帶我遊花園，你唔講嘅話，我就自己作㗎啦。好啦，咁我講俾你聽啊。
其實我點解還到呢筆債咧？係因為中咗6合彩而還到嘅。嗱，嗰張飛唔係我填嘅喎，我同人夾份買嘅。咁我朋友咁好彩，真係中到頭獎，咁啊分咗50萬俾我咯。佢咧就揦埋啲錢移咗民。係咯，咁啱啊斷埋音訊添。啊，係喎，你真係醒喎嚇！吹水唔係水。哇！我講真嘅，我冇呃你㗎。係咩？係留翻同你老丁解釋啦。咁啊真係。喂，原來 Max 以前中過6合彩㗎，哇，仲好多錢添啊！就係呢度話佢冇證據啊嘛。呢度仲暗示阿 Max 同馮律師嘅死有關啊！案發之後啊，還清巨額貸款啊 Max 唔係啲咁嘅人嚟㗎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咁講 Good morning， 咁多位。Morning Sir。Morning。你咁遲先翻㗎，你睇下。哇！影到我樣咁樣衰㗎，早響啊嘛，等我擺翻個型啲嘅 pose 啊嘛。你仲唔明啊？呢兩篇嘢啊，專登擺埋一齊㗎。之前話你孭巨債，跟住話你指證阿 Stone Sir 坐監之後，突然間有錢還債，然後就將阿馮律師有筆巨款失蹤嘅事擺埋你一齊講，話你中6合彩件事咧係虛構出嚟，明屈你監守自盜，謀財害命啊！把口生喺人哋度，支筆就喺人哋隻手度，咁佢中意寫乜嘢講乜嘢，我控制唔到㗎喎。咁 Max， 你以前真係中過頭獎㗎，我又要夾份同你買6合彩，我要餘1000萬。我想退休啊！哇！我都想好多錢唔使做啊！發夢冇咁早啊！叫你哋查茅叔單嘢查成點啊？唔使做啊！而家啲八卦雜誌咧真係離晒譜嘅，為咗賣紙啊亂寫一通。我啊冇所謂啊，揾食啫，又唔會嘥啲無謂錢請律師告佢哋誹謗㗎係嘛？我又冇錢。喂，Stone啊，嗱，如果你要我解釋咧，我可以詳細解釋你聽。我都冇打算要聽你解釋喎。多謝你信我。我聽聽電話先。不明不白坐咗15年監，我唔揾出真相，我唔會甘心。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。